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我而家呢一條頸巾咧就已經咧織到去12cm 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咧不加不減咁樣咧去織12行平針上去。咁但係最緊要記得咧，就係每次去到最尾3針咧，我哋將條線咧都要放翻喺前邊，然之後咧就做一個劃針嘅。另外咧，我仲想分享一個少少嘅技巧俾大家啦。咁當你買咗一嚿冷嘅時候，點樣可以確保你兩邊係可以織到對稱咧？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會需要用一個磅啦去稱。咁舉個例，譬如我呢一嚿冷咧，我本身咧佢係25克嘅，咁我就要將佢除半，即係12.5。咁當我織到佢呢一嚿冷剩翻大概13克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開始織埋最尾呢12行。咁然後餘下嘅咧，我就可以將佢咧織埋去後邊減針嘅地方，咁出嚟咧就會啱啱好用晒一個毛冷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開始咧再織埋嗰12行嘅平針啦，都係一樣啦，照平針方法咁樣織啦，用翻你一向嘅鬆緊帶線嗰個手勢啦，咁出嚟嗰啲針咧就會比較平均啲同埋靚啲啦。咁因為咧，我想做到咧條頸巾咧比較軟熟啦，所以咧我係用到呢一嚿冷可以建議用嘅最大嗰個針號。咁我呢支咧係4.5mm 針嚟嘅。然後咧去到最尾呢3針又係啦。首先咧，你將條線放上嚟，然之後咧就會做3個 slip stitch 劃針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再反轉繼續織啦。咁我完成呢12行之後，就會翻嚟教大家點樣減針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開始示範減針嘅方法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都係要做翻3個低針嘅 I-cord 邊啦，照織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會係將第一針，即係呢一個位，做完呢3個平針之後咧，我哋會將呢一針劃過去之後咧，織下一針平針，然後將呢一針冚翻過嚟，咁咧我哋就收咗一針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繼續織過去。咁就一路織到去最尾嗰3針咧，又係高挑3針，將條線放去前邊，然之後咧就將佢3針劃過去，咁咧反轉第2行，如是者一樣啦，又係每8行減一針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做第2行，咁就所有嘢一切都照織。減針嗰度咧就唔使理佢噶啦，佢已經變咗一個無痕嘅減針啦。然後咧就一路織過去啦。最尾3針又係擺上嚟，然後咧就第3行平針織過去，
其實呢條頸巾咧係非常之容易織嘅，咁只要你掌握到低針啦，然之後咧就係加針同埋減針嘅方法咧，咁你就可以好容易完成到呢一條頸巾㗎啦。去到第4行啦，咁我一陣間咧去到完成咗呢8行之後咧，就會再示範多一次點樣減針嘅。咁就一路織過去啦。其實呢一款頸巾咧，可以演變到好多唔同嘅花款出嚟嘅。咁我最欣賞佢咧，就係呢條 I-cord 邊咯。咁就可以令到佢咧有條骨喺度啦，又整齊啦，同埋咧又唔會捲邊咯。咁只要咧你稍為花少少心思諗下入邊個 pattern，可以做一啲扭繩啊，或者一啲lace 嘅通窿嘅花啊，咁出嚟個效果咧都會好靚嘅。同埋係真係好快㗎，呢條頸巾咧，你係好快就可以完成。唯一要注意就係咧，喺加針行同減針行嗰度咧，你就要好好咁樣去記低你織到第幾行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方便起見咧，我就會有呢一個咁樣嘅記針嘅marker 喺個手指呢度咯，就係方便我可以快啲。咁其實市面上高咧都有好多林林種種啦，唔同種類嘅記針嘅圈嘅記針嘅球，咁大家可以揾啱自己啦，揾啱自己啱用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就一路繼續織啦。第6行而家係。高挑，跟住咧第7行。第8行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佢去到中間個位置咧，頭先講過話係12 cm 啦。咁大概咧，因為其實我都織過3條㗎，呢條係我第3條。咁有時咧唔同針號啦，織出嚟又會有唔同嘅唔同啦，唔同針號咁出嚟嗰個針數又會唔同啦。咁我咧之前粉綠色呢一條咧，
即係粉綠色呢一條咧，我中間呢個位咧係12cm 啦，咁就大概係有26針嘅呢一個位。咁而我而家呢條藍色呢一條咧係有28針嘅。咁所以咧，到時大家可以咧織到咁上下啦，然之後咧就再稱下你剩餘嗰個冷嘅重量。咁起碼一定要有一半以上啦，因為你仲要織個12行㗎嘛。咁所以咧就大家有唔同咯。咁但係我當然建議我自己個人認為咧，雙數係會比較好啲嘅。咁而家咧我又再做第2次減針啦。咁我將我個記針器擰翻去第一行。咁永遠最重要就真係記得最尾嗰3針係要做引針啊嚇。咁而家1、2、3，咁減針啦，我慢動作再做多一次，先將呢一針挑出嚟，然後正常下一針織低針，跟住就再將前邊呢一針冚翻過嚟。咁我哋咧又減咗一針，咁右邊針咧就係會有4個針啦，左邊針咧就繼續剩翻剩餘落嚟嗰啲。咁總之咧就係一路織落去咧，最尾咧我哋係會剩翻6針做收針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會一路繼續織落去，咁去到收針嘅位置咧，我就會再分享俾大家。好啦，我已經咧去到最後嗰6針啦。咁而家我要做嘅咧就係我會處理埋嗰個收針俾大家睇啦。咁前邊咧都係一樣啦，一路繼續要織3針，然之後高挑3針嘅。咁而家我咧最後收針咧就會係咧，我而家做埋最後一行先，1、2、3。然後咧就將條線照放上嚟，3。咁反轉嘅時候咧，我咧就係會織高針，1、2，第二針都係高針，然之後咧就會將前邊呢一針覆過嚟，咁就為之收咗一針。跟住之後落去咧，都係會織一個高針，再做一個收針。高針、冚針、高針、冚針、高針、冚針。咁完咗最後一個圈呢，嗱呢一針記得都要冚埋佢喎。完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收晒嗰6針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攞個鉸剪啦，剪咗之後呢，就要將呢一度打個棘，平均拉返好佢啦。跟住呢，就會攞一支掘頭嘅縫衣針啦，收返條線入去。咁咧，我就會收喺呢條骨呢一度嘅，高低高低高低咁樣收，拉返順佢，跟住咧就剪。咁個頭咧，我哋都係咁收，頭呢個線又係咁樣收咗去啦，收落去呢條骨呢度。咁咧，我哋就完成咗呢一條咁簡單又好快脆完成到嘅
Sophie Scarf 啦，係咪好簡單又容易做咧？